所有大排檔嘅呢樽燒錢。今日教大家做一道江椒鹽九肚魚，我將江椒鹽嘅秘製做法毫無保留全部公開。好多人學到嘅時候翻去整下個椒鹽咧，哇！呢個味道唔似大排檔啊，我哥教噶嘛。嚟九肚魚啊，九肚魚，起碼講白話你知九肚魚啦。聽講江浙滬一帶叫做水潺喎，咁仲有人叫鼻涕魚，潮汕地區嘅咧叫做硬魚喎。你覺得硬咩？咁如果硬嗰啲算啲咩啊？咁我哋揀九肚魚咧，第一成條魚嘅身體唔係爛嘅，唔係冇咗嘅，叫做賣相靚。第二啲肉有彈性嘅。第三嗰啲身咧係有光澤，唔好收身嘅，光晒咁就唔新鮮啦。有人話啲漁民捉嗰啲九肚魚有40幾公分喎，我唔知你見過幾大九肚魚啦。但呢條咧都係成30公分左右啦。呢九肚魚唔貴啊，如果見到市場有咁新鮮嘅魚，按照揀九肚魚標準攞多啲翻嚟，就請大家食咯。嗱，處理九肚魚咧，好似身體咁簡單啦。我都教你翻嚟點整啊，因為啲魚咧係食肉㗎，牙齒好尖，肚呢個邊咧剪佢，有冇整個肚佢喎？因為肚咧好靚啊啲肉啊。嗱，咁啊擰一擰佢啊，一拉成個肚都出晒嚟，一啖落去全部肉啊，骨頭忽略不計，啲骨頭係玻璃軟骨嚟。咁我哋一剪一段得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咁厚咧，可以開咗佢啊。咁呢個一開二啦，呢骨咧好軟㗎，係唔好掉咗佢啊。軟骨支撐咗個魚，食上嚟咧有汁又軟滑。九肚魚啊，吸水先啊，去一部分魚嘅腥味，同埋咧整佢炸出嚟嘅脆點啫。OK， 然後咧我哋火兜落去。上次樂哥做過一次視頻，因為瀨尿蝦咧肉就比較厚啲，用濕椒鹽啊，瀨尿蝦要滲落裏邊啲味道。今日做嘅椒鹽九肚魚咧係用乾椒鹽啊，係因為令佢更加脆啲，唔好整濕佢。醃佢10分鐘，我哋放喺一邊先啊，整一個脆醬俾大家睇。炸個椒鹽九肚魚咧，首先大家知道啊，要落醬落粉落去。呢個醬咧夠薄啊，緊緊掛嘅，放落好似希臘佬酸奶咁，搞出嚟之後咧，嗰啲眼咧自己出嚟。呢個過程水化係嘛？第3步，椒鹽點處理？咁樂哥從未教過嗰個乾椒鹽啊。咁咧椒鹽咧係廣東一種美食嘅烹調法。咁首先咧嚟個鹽啊，冇慢火啊，有啲溫度得啦，醃佢。通常咧酒樓有大斤，一斤一斤煮嘅。咁屋企咧1兩鹽夠噶啦，因為用幾次啊，好鹹噶。咁椒鹽咧好多種嘅，椒鹽蝦、椒鹽煮啊、椒鹽雞都好食嘅。炒到大概係1分鐘到啊，即係熱咗之後咧香啦。啊，俾鏡頭聞聞先。呢度可能要有成3、4次啊用到，唔好整咁多啊！整咁多做咩啊？上蒼啊咁。最後熄咗火，放少糖落去，少少雞粉，鮮味啲咁多，唔好怕麻煩啊！屋企自己做咧，秘製呢個。有鹽有花椒嘅味，有少少辣味咧，呢個先係乾椒鹽啊，同出去買唔係一回事啊！自己做零舍有味道啊！好啦，起鑊燒油啊！啲油溫一路係因為保持150度之間，唔好超過150度。放落即刻起咧就掂得啦。嗱，九肚魚喺呢個時間咧攞少乾嘅脆漿粉啊，咁樣裹住佢咧，包啲水分喺裏邊啊，更加脆啲。開始我哋上漿炸啦。嗱，將啲九肚魚染漿啊，漿嗱啱掛住啊，太厚又唔得喎，炸2分鐘先啊。啲九肚魚薄到咧要睇到個肉啊，你起佢啊。呢個油雞啊，炸耐咗燶就唔食啦，苦啦，所以撈出嚟乾淨啲。去到160度油溫，我哋翻油1分鐘。細路仔想食叫阿媽炸，就千祈唔好手自己。OK， 聽下先嚇，呱呱聲嘅喎。好啦，仲有關鍵，不過倒咗油之後咧，乾淨隻鑊啊，係唔使落油嘅。放埋啲九肚魚落去，輕力啊，唔好咁大力啊。我一落油咧，佢就會張住喺度立㗎啦。然後開始滲椒鹽啊，因為加熱佢先香啊，兄弟。之後就，啲菜有未入味，我手抓入味啊。OK， 可以啦。一落鑊咧就會唔好咁脆噶啦，一般人哋都中意乾放嘅。OK 啦，傳統嘅乾椒鹽九肚魚好靚。哦，哇，椒鹽香味咧同九肚魚一夾咧，脆嫩滑香，所有大排檔嘅即係嗱呢個椒鹽咧幾廿年教過你一次啊，好執，拜拜。快手，擁抱每一種生活。